好，咁我哋繼續落嚟咧，就係2024年長答 last 一題第19題咯喎。咁呢題咧就係好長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先睇下啦。佢就話有一條 function 有條函數喺度，咁由 mn 咧係乘埋咧係細過0嘅。呢個咧後型好多同學仔咧有時咧冇睇到嘅一個資訊嚟㗎，所以大家記得啦，做題目嘅時候都揀低佢嘅。咁佢就話啦，頂點係叫做 P。咁然後你第一題咧，我哋望到 A 題就要你用配方法咧，咁啊將佢嗰個 P 嘅坐標寫翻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第一樣嘢咧，抄翻落嚟先啦，咁啊就係 f(x) 等於 2x 二次加 4mx 啦，再加 8x 啦，加 2m 二次加 8m 加 n。咁我哋繼續寫落去咯。首先咧就係咧，我哋將啲嘢咧執翻靚仔啲先啦。x 嗰個位抽一抽翻出嚟先，4m 加8嘅 x 加 2m 二次加 8m。加 n， 咁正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呢個配方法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個 x 二次咧唔中意跟住嘢嘅，所以我哋將佢處理咗佢先，就變咗2抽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 x 二次加翻咁啊，因為個 4m 加8都俾個2抽咗出嚟噶嘛，我哋咧呢度都要抽埋落去嘅，所以咧我哋變到得翻咩咧？2m 加4嘅 x。好啦，跟住落去咧，我哋咧就到咧呢個黃色位咧，我哋就要加少少功夫咯喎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咧所謂配方法 Complete Square 咧個目標就係咩咧？將條公式變咗做一個a 二次加 2ab 加 b 二次咧，去變咗等於 a 加 b 成嚿嘅二次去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寫嘅。呢度下面就變到 2m 加4 over 2。成嚿嘅二次啦，再減翻走 2m 加4 over 2嘅二次。點解要加要減咧？因為我哋唔能夠貿然加咗呢個東西上去噶嘛，所以我哋咧加得去上去咧就要減翻走佢嘅。所以我哋咧點解一嚿加一嚿減嘅原因就係咁樣啦。咁後尾加 2m 二次加 8m 加 n 啦，繼續落去啦，就等於2，然後成個咧我哋就可以抽翻出嚟咧，變咗 x。加就係 m 加2嘅成嚿嘢嘅二次啦，咁但係後面個負數我哋都要處理翻去噶嘛，所以抌翻出嚟-2乘翻 m 加2成嚿嘅二次啦，加 2m 二次加 8m 加 n 啦，咁大家咧如果怕咧，咁啊後面呢個慢慢拆出嚟咯，咁啊 m 二次加 4m 加4。成嚿加 2m 二次加 8m 加 n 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再拆翻去啦，負 2m 二次減 8m 減8加 2m 二次加 8m 加 n， 咁當然啦，前面呢啲我哋梗係要抄翻足啲啦，咁就呢度每一步補翻啲 step 俾佢先啦，我哋。咁啊呢度，所以咧臨尾一步啦，我哋可以咁樣寫埋啦，就係咩咧？後面呢度我哋睇翻啊 2m 二次成嚿執走咗，因為一正一負，8m 同樣執走咗一正一負，所以得翻 n 減8咧，咁我哋就搞掂啦。所以我哋最尾寫翻樣嘢咯喎 ，P 嘅坐標係幾多咧 ？P 的坐標為就係首先睇呢個，咁我哋記得咧藍色呢度咧，我哋就要正負號倒轉啦。咁佢而家正號咧，所以我哋咧要變翻晒負號去嘅，負 m 減2。咁後尾個 y 咧就係睇呢一橛黃色嘅。咁啊呢度咧正負號咧照抄就得噶啦。所以咧就係 n 減8。咁樣咧我哋搞掂晒成個噶啦。好啦，去到 B 題咯喎。B 題我哋又上翻去睇下佢講咩先，就話。描述一下由 f(x) 變咗做 f(x over 5加7嘅幾何意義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transformation of function 啦，函數嘅嗰個轉換啦。咁大家要分翻清兩樣嘢。第一樣嘢，括號入面發生嘅嘢咧係影響個 x 嘅，括號外面咧影響個 y 嘅。咁然後咧影響個 x 嘅嘢咧係反向嘅。咩叫反向咧？正常咧，我哋咧個坐標如果加咧，我哋個 x 咧咪會越嚟越大，越嚟越靠向右邊嘅。但喺個括號入面加咗數咧，
我哋個 x 咧係反向地影響嘅，即係你加佢咧，佢越向左邊騰嘅。咁譬如呢題為例啦，佢 over 5咧，你以為佢係除以5倍咧，其實倒翻轉係錯咗㗎，佢係乘大咗佢5倍㗎。咁啊，然後咧個正七咧就係向上啦，因為影響個 y 啊嘛。咁你個 y 直接加7就係咩咧？佢向上咁樣騰咗7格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寫翻出嚟就可以㗎啦。咁呢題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講啦。係啦，首先咧就係於呢個 x 軸放大5倍啦。英文就 enlarge 5 times by the x-axis 啦。咁啊，以及向上移動7個單位啦。咁咧就係英文咧就係 translate upwards by 7 units 咁樣就 OK 㗎。咁咧我哋分翻開啦，前者呢個咧就係藍色咧，所謂嗰個括號入面嘅影響啦。後者咧向上移動咧就係嗰個黃色加7嗰個影響啦。咁樣寫晒兩個咧就執齊2分㗎啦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睇埋個 C 題咧係發生咩事咯喎。咁首先咧佢 C 一題咧就叫我哋揾翻 P 同 Q 嘅坐標嘅。咁但係睇翻成個咩嚟先？佢就話啦，喂，如果啱啱我哋咧嗰個轉換咗嘅嗰個圖像嘅頂點咧係叫做 Q 啦 ，A1、B1、A2、B2 咧就係 PQ 嘅坐標。佢話喂，而家知道啦 ，A1 1加 N，A2 係一個等差嘅數列啦，呢個係等差數列，後者係一個等比數列。咁啊，然後我哋就揾翻 P 同 Q 嘅坐標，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我哋慢慢拆解翻佢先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一定要寫得翻個 Q 嘅坐標係幾多嘅 ？Q 嘅坐標咧，我哋首先咧將啱啱嗰個頂點整翻個變化俾佢先，就係去5倍咗啊嘛，將負 m 減2呢個乘翻5倍咯。另一邊廂個 y 係向上走咗7格啊嘛，我哋加翻個7咯。咁我哋咧咁樣已經 OK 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後尾咧成個坐標咧係負5m 減10同埋 n 減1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有齊晒呢度4個啦。咁我有後面呢個媽媽俾大家睇啦。其實咧，佢所謂成條題目，佢嘅意思就係咁樣，分別咧佢哋嘅意思係咁樣 A1、B1、A2、B2咁嘅意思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睇翻啦，佢如果 A2 1加 n 同 A1 係個等差數列咧，我哋就可以寫翻出一樣嘢咯。即係 A2 減翻1加 n 等於1加 n 減翻 A1，所以咧我哋可以話即係咩？負5m 減10減1減 n 等於1加 n 加 m 加2咁樣咯。所以我哋代翻啲數字落去咧，我哋就能夠揾到嘅。所以我哋再做落去咧係做咩咧？執翻靚仔啲成條公式啦，咁呢個咧就變咗做係6m 再加翻幾多咧？就係 n 減 n 咧就2n啦。另一邊廂咧，我哋睇埋啲數字位啦，咁啊就2加1加1加10啦，咁就係正14嘅。咁我哋咧就唔需要再做弱簡噶啦，因為咧已經咧。咁樣我哋臨尾篤機可以㗎，咁但係我哋咧就要睇埋另一邊喎，就係嗰個等差數列啦。咁咧我哋睇翻咧就係咩咧？我哋要寫翻一個 B2 over 翻4減 m， 我哋睇清楚係咪4減 m 先啊？係啦，4減 m， 另外就係等於4減 m over 翻 B1。所以咧我哋咧就知道一樣嘢啦，成條公式咧係咩咧？4減 m 2次啦。另一邊廂就係 B1 乘 B2 啦，B1 咧係 n 減8，B2 係 n 減1，所以我哋咧就係 n 減8乘 n 減1，又係執翻你呢條公式咯喎 ，n 2次減8n 減 n 再加8等於16減8m 再加 m 嘅2次，所以啦，我哋又係執翻靚仔晒成條公式去啦 ，m 2次再減一個n 嘅2次，咁啊，然後咧再減翻8m，加個9m，再加8，就會係等於0嘅。咁啊，一二式齊晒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又可以寫翻通過計算。
咁咧我哋就寫翻啦 ，m 等於幾多 ，n 等於幾多咯喎。好，咁一撳機 program one， 咁啊呢度我哋睇翻啦，第一個就係咩咧？6、2、14，咁啊另一邊廂1、0、-1、-8、正9、正8，咁我哋撳到出嚟咧，第一個-8，第二個咧係17。咁但係再撳落去，誒仲有答案喎，係啊，因為可以係出到兩對唔同嘅 MN 噶嘛，所以大家點都寫埋落嚟先，畫 M 等於-13 over 8，以及 N 等於-17 over 8，咁樣咧，大家寫晒兩個落嚟先。咁好啦，咦兩隻邊隻先係啱啊？咁我哋就睇翻樣嘢啦。我哋一開波講咗噶嘛 ，MN 佢係要細過0啊嘛，所以我哋呢度寫翻啦。因為 MN 細過0，所以 M 係等於-8，N 係等於17。係啦，咁我哋解釋翻就係點解咧？點解只可以係前邊啊？因為喂你乘埋係要細過0啊嘛，咁你兩個都負數乘埋咪一個正數，唔係細過0咯，所以我哋只能夠接受前面嘅啫喎。所以我哋咧最終嘅寫翻啦 ，P 嘅坐標係幾多咧？我哋就代翻啲數字落去啦。P 的坐標係幾多咧？咁我哋睇一睇翻啦。P 嘅坐標係-m 減2同 n 減8啊嘛，咁咪寫翻咯，-8減2同埋 n 減8，咁咧我哋撳翻出嚟咧，咁啊睇清楚先啊，-m 減2係啦，咁啊-m 減2咧就係6啦，咁啊另外後面係9啦，所以我哋知道 P 嘅坐標就係6、9，咁啊另外就係 Q 啦 ，Q 嘅坐標又會係幾多咧？咁我哋又係同樣啦，將成樣嘢去咁樣寫多一次落嚟啦，咁啊又係先睇翻 Q 係-5m 減10，-5、-8減10，另外咧就係過咗龍添 ，n 減1嘅，所以咧就係17減1，所以我哋計一計咧就會係500中40啦，所以呢個係30，17減1係16啦。咁我哋咧就咁樣解決咗咧個 C1 題嘅，咁剩低咧就係 C2 題，我哋睇一睇佢講咩先啦。佢就話啦，而家俾多兩點你，有個叫 R， 有個叫 S， 咁啊分別係咁樣之後就問你啦，有冇可能佢哋形成到一個菱形咧？咁咧我哋咧呢度咧用個圖咧大概大家想像一下先啦。咁即係簡單啲講，我哋啱啱有 PQ 兩點啦，而家俾埋 RS 你，就問有冇可能係菱形？首先呢一樣嘢，大家一定要溫習翻菱形有咩特質。第一個最重要特質，四邊相等；第二個特質就係對角對邊係平衡嘅；第三樣嘢咧就係咧我哋呢啲所謂咧打個腦勢對角線咧，咁我哋咧會平分咗入面啲角，而且咧形成到入面係直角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咧有冇相等啊？呢度兩條相等啦，綠色嗰兩邊嗰兩條咧又係相等嘅。咁但係咧講到尾咧，大家最容易咧就揾到四邊係相等咧，我哋就可以收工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咧睇翻呢一題咧，咁我哋可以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首先寫翻啦，咁啊呢個係 C2 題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寫啦，假設啦 PQRS 為一菱形啦。即係我哋首先，喂，我當你講呢樣嘢啱啦，佢真係一個菱形先啦。咁咧，然後咧佢就會點咧？就會 PQ 等於 QR 等於 RS 等於 PS 嘅。咁我哋咧可以咧，首先揾翻樣嘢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去望到成條題目咧，佢俾嗰兩點我哋咧係有一紮 T 嘅。我哋嘗試解翻啲 T 出嚟先啦。點解啲 T 出嚟咧？我哋咧就可以揾一樣嘢啦。PQ 係而家我哋有嘅一點嚟噶嘛，等於 RS 啦，因為 RS 就係兩點都係全部 T 啊嘛。咁所以我哋揾翻啦。PQ 係點揾啊？PQ 我哋啱啱上面咪已經有個坐標點咯，我哋抄翻落嚟啦。
咁啊30減6嘅二次，再加翻16減9嘅二次啦，等於 RS 係幾多咧？咁啊，我哋上面咧睇翻啦，一個就3T 加27T， 另外一個3T 加3 2T 減3，我哋呢度咧抄一抄翻落嚟先。咁啊，我啊寫喺側邊呢度啦。咁啊，一個就係 3T 加27T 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 3T 加3，然後 2T 減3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兩個係啦，咁啊一個就係 R 啦，一個就係 S 啦。咁我呢度咧抄咗落嚟先啊，我搬翻入啲，等大家睇得清晰啲啦。咁我擺喺大概呢度啦，係啦。轉第二隻色啦，唔好好似都係答案之一咁樣啦。我咁樣轉做呢隻深藍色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繼續寫落去啦。做咩事？OK 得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寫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翻啦。咁呢度咧入面就係 3T 加加3啦，不如就再減翻 3T 加27，成嚿嘢嘅二次，再加埋就係 2T 減3減 T 嘅二次方咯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好快計到咧。咁前面咧就係24二次加7嘅二次啦。咁啊，即係應該開方625啦。開方625等於我哋呢邊咧計一計翻啦喎。咁啊，前面咧 3T 減 3T 咧就冇晒啦。咁3減27就即係24嘅二次方，我哋篤翻掣576加翻就係 T 減3嘅二次，咁啊就係 T 二次啦，減翻6T 加9咁樣嘅。咁兩邊咧都係有個開方，我哋就拆埋佢啦。咁啊625等於幾多咧？就係 T 二次減6T，咁啊576加個9啊，咁啊585。咁所以我哋臨尾咧再調一調咧，減6T，咁啊睇下啦，再減翻625啦，咁就係-40。咁我哋撳一撳咧計數機咯喎，咁就係首先啦，1-6-40，咁啊撳完個方面係01咧，我哋就知道啦。首先係 T 加10，另一邊廂咧就係 T 倒轉咗啦，應該 T-10，T 正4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啦 ，T 等於10啦，又或者啦 ，T 係等於-4，我哋有依兩個答案嘅。好啦，有依兩個答案之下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再繼續咧去嘗試去論證落去，有冇可能佢會形成到一個菱形咯喎？咁你寫翻啦，當 T 等於10。咁咧，我哋就寫翻咯。咁我哋咧而家要揾翻就係 RS 兩個嘅坐標嘛。R 嘅坐標係幾多咧？就係我哋睇翻啦，3T 加27同埋 T 啊嘛。咁我哋寫翻咯，3乘10加27，另外就係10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佢就係3乘10加27啦。咁啊，呢度就係57同10啦。咁另一邊廂咧 ，S 嘅坐標就係幾多咧？3乘10加3，另外就係2乘10減3，咁就係33，另外咧就係17啦。咁我哋咧有晒依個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又繼續計落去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呢個又搬埋落去先啦，度。我哋飛埋落去最尾一版啦，咁啊又係揼住喺個最頂嗰度先。呢度補翻上去先啊。係啦，咁咧，所以我哋咧可以計翻咧，我哋而家有 PQ 同 RS 都係等於應該係開方625嗰個距離啊嘛。
咁我哋咧就寫翻啦。咁啊 PQ 個距離咧係應該等於就係開方30減6嘅二次加翻就幾多咧？我睇翻啊，咁啊16減9嘅二次啦，咁等於啱啱開方625啊嘛，咁我哋照寫落嚟咯，跟住25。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睇下啦，如果 PS 咧係啦，咁啊大家最緊要睇翻啱個點啊，咁形成出嚟咧應該係咁樣 PQRS 㗎，大家唔好計咗 PR 嗰一點咧，咁咧就冇可能揾得到嘅嘢㗎啦。咁所以我哋睇翻下 PS 嘅話又會係幾多啊？P 係6同9啊嘛，我哋睇翻啦，咁啊33減6咯，我哋計翻。33減6嘅二次加翻17減9嘅二次，咁啊等於幾多咧？我哋撳一撳啦。33減6嘅二次，33減6成嚿嘅二次啊，再加埋17減9成嚿嘅二次，開方793。咁咧唔等於 PQ 啊。咁我哋所以就知道啦。所以啦，當 T 等於10啦。PQRS 並不是零型，咁但係未完噶嘛？我哋計到 T 有兩個答案噶嘛，所以我哋就要計埋另一個啦，就係當 T 等於-4嘅時候啦。咁我哋又係照板煮碗寫落去啦。R 嘅坐標係幾多咧？咁我哋咧寫翻上面呢度啦，咁就係3乘以-4再加27啦，另外就係-4啦，咁啊所以呢度咧我哋撳一撳啦，3乘-4加27就係15嘅，15-4，咁另外咧就係 S 嘅坐標啦。S 嘅坐標又係點樣啊？3乘-4加3，另外就2乘-4再減3，所以咧我哋咧睇一睇翻咧，3乘-4加3，咁就係-9啦。另一邊廂2乘-4再減3，就係-11啦。咁同樣咧，我哋咧都係咁樣寫噶啦。咁啊，PQ 就係等於呢個啦。咁當然你嫌呢個煩咧，我哋可以將個 PQ 咧一早咧抌喺最頭呢一個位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PQ 咧就係等於30減6 over 2咧，咁啊係啦咁樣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又係揾啦 PS 等於開方就係幾多咧？我哋今次-9減6嘅二次加埋-11減9嘅二次，咁啊又係篤一篤機㗎咯喎。咁啊-9減6嘅二次再加埋-11減9嘅二次，等於開方625都係等於25。但係唔好太開心住，因為我哋最終都要揾埋一樣嘢咧，就係揾埋呢個咩咧？揾埋呢個 QR 啦。QR 係等於幾多咧？咁我哋首先寫翻啦，15減翻，我哋睇翻 Q 係幾多先？30 16啊，30嘅二次再加翻-4減16嘅二次，咁又係篤一篤機啦。咁啊15減30嘅二次再加埋呢個-4減16嘅二次，都係等於625，開方埋佢。同為25，所以我哋可以寫啦 ，PQ 等於 P 係啦，我哋成個寫翻最清楚啦，等於 QR 等於 RS 等於 PS， 所以啊，當 T 等於-4 PQRS 係一個零型嚟，咁我哋答翻去要我哋答嘅嘢啦，係啦，有冇可能為一個零型啊？所以咧就係能夠成為零型。
咁我哋咧咁樣寫咧就答到晒嘢㗎啦。咁最主要咧呢題我哋望到啦，咁佢玩嘅嘢係玩咩咧？就係你記唔記得菱形嘅一啲特質咧？其實你話唔記得所有嘢唔緊要㗎，因為最重要我哋知道一樣嘢啦，菱形係四邊相等咧，其實已經好夠做㗎啦。你揾到四邊相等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落去㗎。咁啊，尤其是咧，其實呢題咧我就下手計咧，但係大家咧如果方便啲咧，其實中間可以撳 program 㗎。譬如咧，咁啊，我有呢個兩點啦，揾到佢中間嗰個距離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咪試下咯。譬如啱啱啦，我哋知道6、9呢一點，我哋咪試埋咯。57、10嘅時候，咁啊撳埋落去個距離，喂51.0幾喎，咁呢個好明顯係錯晒啦。咁我哋再試就係，咦？如果代埋另一點咧，就係同樣啦，6、9，咁啊另一個我哋試埋就係應該係代 S 啦，咁啊-9、-11。咁我哋咧見到25嘅，咁啱啱其實可能我篤錯咗啦，唔應該篤57、10啦。咁我哋試一次啊，咦我哋但係發現到佢係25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已經好快 check 到答案啦。咁同樣咁啊，啱啱試翻上面先，6、9、33、17，咁大家試落去咧，都發現都係唔對嘅，28點幾咧，咁個距離唔一樣咧，咁其實我哋已經係可以推翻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咁樣揾咧，就已經好明顯 prove 到咧。而我哋咁樣揾就能夠揾到佢4條邊係完全一樣咧，所以佢係有能夠成為到一個菱形可能性。所以其實我哋咁揾嘅就係假定咗一樣嘢，揾到個 t 係幾多先，再將個 t 代埋落去，有冇可能四邊相等咧？你如果唔係兩邊相等，都唔係形成一個菱形㗎嘛。所以咧呢題咧就係咁樣處理啦。咁我哋咧臨尾講埋呢題咧，我哋終於成功順利地解決咗成個2024年嘅卷1啦。咁大家咧有任何唔明咧或者再想問嘅嘢咧，都歡迎咧喺樓下YouTube 度留言 comment 揾我，又或者 IG 私下 DM 問我都冇問題嘅。咁大家記得千祈唔好喺臨尾得翻1個禮拜嘅時候咧，就對於你嘅 DSE 數學咧感到灰心嘅，亦用啱嘅方法、啱嘅策略，仍然可以衝到個 grade 嘅。記住學習嘅學習突破。咁我哋下條片咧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